大家好，歡迎嚟到 Hi-Fi 發燒台，我係呢388。如果大家咧有睇開 Hi-Fi 發燒台咧，都會覺得咧，我哋經常都係試一啲比較上高級嘅器材啊。咁其實咧 Hi-Fi 發燒台咧並唔係咧特登去試一啲比較高級嘅器材，只係想試一啲咧覺得靚聲器材、好聲器材同大家分享。咁啊，通常咧比較上好聲嘅器材咧，價錢都比較貴噶嘛。咁所以咧一般嚟講咧，價錢平嘅器材咧，要有翻咁上下嘅音色啦或者音質咧，其實真係好難揾嘅。咁啱咧，最近就遇到一對咧，好似我手掌咁大嘅單聲道後級啊！咁我覺得咧，值得同大家分享噶。咁啊，雖然咧冇我試開啲高級嘢咁堅，但係如果以價論聲咧，真係冇得輸噶。咁我覺得咧，好適合一啲咧台機嘅發燒友啊。咁同埋咧，我一直咧都有對安喬仔噶。咁我都想揾一個細嘅後級咧推佢啊。咁我今次咧就想試下佢掂唔掂啦。如果大家想知咧，咁就唔好行開腳睇落去啦。咁同埋大家睇條影片咧，仲未訂閱 Hi-Fi 發燒台咧，就快啲訂閱啦。咁你訂咗之後咧，撳到全部通知咧，咁 Hi-Fi 發燒台啲咩新片發放咧，你就唔會錯過啦。好，唔講咁多，去片。今次咧同大家分享呢對後級咧，係嚟自內地嘅品牌 4C Audio 啊。咁型號係 V3 Mono 啊。係一部咧單聲道嘅後級啊，咁啊睇見佢主機咧真係好細部啊，不過其實咧佢係一個分體電源嘅設計啊，咁啊見到佢嘅電源器咧都同部主機差唔多咁大部啊，咁同埋咧呢個分體電源咧仲有好多嘢玩嘅，咁我陣間咧先同大家講。見到呢部單聲道後級個機身咁細咧，有經驗嘅發燒都知道咧，佢一定係呢個 Cast D 類嘅放大啊。而佢用咗一個咧叫做 Pole Filter Feedback 嘅技術啦，咁啊簡稱咧叫做 PFFB。呢個技術咧係嚟自呢個美國德州儀器 Texas Instruments 啊，係用咗佢哋一個叫做咧 TPA3255嘅放大模組啊。咁而呢個放大模組咧，因為有一定嘅熱度啊，所以咧就直接咧同呢個鋁合金嘅機殼咧去接觸啊。咁啊，用晒成個機殼咧嚟到做散熱啊！咁呢部機兩邊咧，另外仲有一個防塵嘅散熱窿啊！咁啊，提升呢部機嘅散熱效率。咁我測試過咧，呢部機嘅熱度咧可以去到40幾度噶，所以大家咧都要預留一啲空間咧俾佢散熱啊！咁啊，頭先提到啦，呢部機咧成個都係鋁合金嘅機殼啊！咁啊，當然啦，前面板都係鋁合金。咁啊，前面板咧見到有兩個指撥掣，咁呢個咧就係電源開關。咁佢有3檔噶，咁啊，當撥到中間嗰檔嗰陣時咧，如果10分鐘之後咧都冇呢個音樂訊息輸入咧，佢就會自動熄機啊。咁啊，當然啦，之後有音樂訊息咧，佢都會 detect 得到咧，自己會開翻機。咁另外呢邊咧就係一個平衡同埋 RC 嘅選擇掣啊，即係唔好睇部機仔細細啊，原來咧佢都有平衡嘅輸入噶。咁另外咧有一個 RC 輸入啦，咁 RC 輸入咧上高另外一個選擇掣，咁咧就分別係31個 dB 或者25個 dB。咁呢個咧就可以配合唔同器材嘅寬裕度啊。咁另外咧，呢個咧就係喇叭輸出啦。咁啊，喇叭輸出咧，呢個用咗個細嘅輸出插啊。咁大家咧可以駁到呢個焦或者叉。咁啊，當然啦，我覺得如果用細叉咧就比較方便啲。咁另外呢個咧就係直流電嘅輸入，咁啊用嚟駁翻呢個分體電源啦。咁啊，打開咗部機啦。咁啊，見到有2粒咧嚟自日本Nichicon嘅鋁波電容啊。咁每粒咧就2200個 mAh啊。咁另外咧有呢個德國 Wigma 嘅交聯電容啦。咁有日本嘅 Sumida 嘅鐵片嘅電感啦，咁另外咧就見到有呢個 Ella 嘅電容啦，咁另外呢2粒咧就係一個 Op Amp，咁啊反轉背面啦，咁呢個散熱片下低咧就係呢個德州儀器嘅 TPA3255嘅放大模組啊。情難至今，我卻其實屬於極度容易受傷的女人，找來找去，請珍惜我的心。以後的日子你要好好照顧她，我不在她身旁，你不能欺負她。咁呢部機咧係一個分體電源嘅設計啊。咁啊頭先提到啦，佢電源部分咧都有好多嘢玩嘅。咁啊原廠咧就跟咗一個咧48伏5A 嘅分體電源啦。
咁呢個電源咧就一個電源咧就拖一部機啊。咁如果大家咧覺得兩個分體電源咧比較阻訂咧，其實咧可以訂一個咧48V 10A 嘅分體電源，咁啊變咗一個電源咧就可以拖兩部機，咁啊加埋呢個分線就可以做得到啦。咁同埋咧，其實廠方咧另外提供咗一個咧 DC 嘅 filter，咁啊加埋呢個 DC filter 咧，咁啊令到個電源更加好啦，咁啊自然啲聲音會更加靜啊。咁同埋咧，其實仲可以咧一個48V 10A 嗰個分體電源咧。一個咧就供電俾一部機，咁變咗兩個分體電源咧就可以分開供電。咁我亦都有咁樣試過咧，我發覺咧終極嘅玩法咧就係一個大電源咧就供一部機咧就最好聲噶啦。咁啊除咗咧用唔同嘅分體電源咧去玩呢部機之外咧，其實呢部機咧另外仲有一個玩法噶。咁啊當大家打開部機之後咧，其實可以換部機裏邊嘅 Op Amp 啊。咁啊廠方都有提到啦，用唔同嘅 Op Amp 咧，其實出嚟嘅聲音咧都會唔同噶。咁就好似膽機咧換唔同嘅膽咁樣啊。咁同埋咧，我都冇提到呢對後級咧個輸出幾多啊？咁其實佢當佢用呢個48V供電嗰陣時咧，佢4ohms嗰陣時咧輸出咧可以去到240瓦。咁我今次咧推呢個安橋仔咧，其實佢都係4ohms嘅，但係佢靈敏度咧只係得81dB啊。咁我今次用呢對後級去推佢咧，我發覺都冇問題啊，即係可以話咧有板有眼嘅。今次咧試聽呢對後級咧，咁我直接咧就推個安橋仔嘅 D-TK10 嘅書架喇叭。咁啊頭先提到啦，呢對書架喇叭咧其實都好難推嘅。咁我覺得呢對後級推佢咧都可以話控制得到啊。咁同埋頭先提到咧，呢對後級咧，我覺得好適合一啲咧台機嘅發燒友啊。咁啊因為夠簡單夠細部啊，所以咧我就用咗最簡單嘅方法去玩佢。咁啊用咗一部咧 DAP， 直接咧就駁落呢個後級裏邊。咁咧跟住咧就用呢部機咧控制個音量啊。咁我發覺呢部機咧本身佢噪音個 noise 咧都好低啊，變咗出嚟嗰啲細節咧都好夠，咁同埋咧嗰個高音咧都好夠呢個通透感啊。咁啊當然啦，如果用嚟推呢個書架喇叭咧，因為始終咧佢係只係得4寸個低音單元咧，咁如果你突播啲大動態音樂咧，好難做到一種地動山搖嘅感覺啊。但係我發覺咧，如果你一般聽啲流行曲咧，我都覺得聽得好開心咯。看冷雨在臉上的戀怕，心中忐忑伸出一雙手，只要不顧一切的擁抱，你叫我的心倒掛。如何在你心窗一角朦朧呈現我的愛，縱是驟晴驟雨，儘管紛紛暗。咁之後咧，我想咧試下玩盡呢對後級啊，咁我就駁咗落嚟大機度聽一聽啊。咁我試下咧用呢個 Solux S3 Reference 咧嚟到做訊源。咁啊之前咧咪試咗一部龍仔 M 嘅合併機嘅，咁我用咗個前級部分，咁啊依個咧就做咗後級。咁啊用翻同一樣嘅安橋嘅喇叭仔去聽佢啦。咁我發覺咧呢個聲音咧真係唔會話虛不受補嘅感覺啊，可以話越強越強啊。咁啊聽到咧個密度感啊提升咗啊，人聲咧更加聚焦啊。咁同埋個能量感都大咗啊。咁另外咧個音場咧都可以話大咗一圈啊。咁呢方面咧真係我估唔到啊。我發覺呢對後級咧真係有呢個升級嘅空間嘅。今次咧試聽完呢對後級咧，坦白講，如果諗住咧用佢嚟代替呢個高級嘅音響咧，我覺得就未必得。但係咧，如果大家啲特定環境空間有限咧，譬如好啲書房啊、啲睡房啊，或者公司咧，想整套音響嚟玩一玩咧，咁呢個咧一個幾好嘅方案啊。咁同埋如果大家玩呢個 Surround M，咁可以咧用一個後級嚟推一個喇叭，咁我覺得咧都幾好玩嘅。
咁啊，另外咧，如果大家係台機嘅發燒咧，用呢個 DAP 直接驅佢咧，真係我都覺得咧，聽一啲流行曲咧，真係都幾過癮啊！咁主要有啲咩唔好處啦？咁我覺得呢部機咧，如果你初頭聽佢嗰陣時咧，有啲好朦啊，好似聽收音機咁嘅感覺啊。但係大家真係要俾啲時間煲一煲佢，咁之後咧嗰個改善咧會好明顯嘅。咁仲有一樣嘢，呢部機咧本身都幾熱㗎，所以大家咧都要預留啲空間俾佢散一散熱啊。咁啊，今次咧同大家分享完呢個入門嘅器材，唔知大家喜唔喜歡啦？咁如果大家喜歡咧，都係留翻一個咧心心眼嘅 emoji 俾我。好啦，今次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啦，大家記得分享、訂閱、按讚 HiFi 發燒台，下次見。